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十里銀灘宏大地產 Candy 啊。咁今日嘅話咧，想同大家推薦呢一套係十里銀灘3期海悅灣嘅69方嘅兩房呢套一線海景嘅呢套單位。我哋先嚟呢邊廚房睇睇。廚房嘅話咧，而家就配咗一個雪櫃、抽油煙機同埋煮食爐啊。呢個位置係空嘅，你可以放嗰個消毒櫃嘅。呢度可以放電飯煲啦，可以洗菜啦咁樣。2到3個人煮飯都 OK 㗎，空間就比較大嘅。咁我哋嚟翻呢個生活露台睇下啦。呢個生活露台咧，而家就放咗一個洗衣機啦，同埋呢個熱水器啦，而且仲有好多空間可以俾你放其他嘅雜物㗎。同埋呢個位置佢係業主係冇封窗嘅，就比較涼爽嘅，通風透氣好多嘅。我哋嚟呢個房睇睇啦。嗱，呢個房。呢個房嘅話咧，而家咧就係暫時咧就放咗1張1.5米嘅床。呢個業主因為佢冇咩點住過嘅，所以佢嘅家私嘅話咧唔係話好齊全咯。但係咧佢嘅勝在佢景係非常之靚嘅，同埋呢個方位係向南嘅，2間房都可以睇得到海景嘅。我哋嚟主人房睇下。主人房咧就會大啲咯，而且會更加光猛嘅。因為向南嘅方位嘅話咧，係屬於冬暖夏涼嘅。夏天嘅話係有風嘅，而且冬天嘅話係有太陽嘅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嘅單位通常嚟講係比較貴嘅，而且好多人都中意買向南嘅單位。呢間主人房嘅話咧就簡簡單單嘅家私咯。如果係瞓張床度啦嚇，可以直接望得到海景嘅，超靚海景，隱私又好。我哋嚟睇睇呢個廁所啦，廁所位。廁所嘅話咧都係之前開發商嘅交樓標準啊，咩都齊全晒，馬桶啊、洗手台啊同埋鏡啊、花灑啊咁樣嘅，即時就可以用噶啦，唔使點樣去整噶啦。我哋睇翻呢個餐廳位啦，餐廳位呢個餐台咧係比較新嘅，呢個餐台質量比較好啲嘅。因為業主係冇咩點住過嘅，呢個啲燈啊都 OK 㗎。咁呢個係客廳位啦，咁呢套梳化都幾好㗎，真皮梳化同埋呢個茶几係都係有埋嘅，比較簡單啲咯，睇起身都幾舒服下。但呢個業主嘅話，佢就冇買呢個叫做電視櫃，同埋電視櫃係冇買嘅，因為佢冇點樣住過啊嘛。我哋嚟翻呢個露台睇下，哇！呢個露台好舒服，同埋呢個景係超舒服嘅。樓下嘅話咧。睇睇我哋隨住我哋嘅鏡頭嚟睇睇我哋樓下呢個環境啦，呢個環境個好舒服㗎，好多綠化，好多植物平時咧如果中意跑步啊、騎單車啊都可以嘅，釣魚啊都好方便嘅，有綠化，遠處有海景，近處有綠化，呢個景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向南嘅，好光猛，光線充足，一日當中嘅話咧最少係有8、9個鐘係有太陽嘅，非常之靚呢個景，冬暖夏涼。呢套單位嘅話喺海悅灣3期呢度嘅69方兩房，咁靚嘅海景，而家只需要37.5萬就可以買到，而且房屋保養得非常之新淨，紅本在手，隨時可以過戶。中意咁樣嘅景嘅，中意向南嘅單位嘅朋友，千祈唔好錯過㗎，因為呢套咁嘅向南嘅咁樣嘅景係單位係非常之少嘅，唔係話好多嘅，所以中意就唔好錯過啦。如果對呢條片有興趣，歡迎訂閱我哋呢條片啦。如果想出嚟睇樓嘅話，都係歡迎你聯繫 Candy，我哋可以專車接送你過嚟睇樓嘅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